呢度係澳門嘅葡京酒店。細個嘅時候，偶然會跟屋企人出嚟呢度行下，嗰陣時四周圍好荒蕪㗎。今日舊地重遊嚟咗呢度飲茶，我哋6個人叫咗呢一個6人套餐，可以揀6款點心、2款小食，主食可以揀茶果湯或者炒飯，我哋就揀咗呢一啲啦。呢個冰鎮番茄酸酸甜甜，係我哋每次一定會叫嘅，裡面啲水分真係好足㗎。呢個套餐包含咗一個燒味拼盤，包括有燒鴨、海蜇、油雞同埋叉燒。另一個小食我哋揀咗呢個滷水鵝掌翼，點心我哋就叫咗呢一啲花生同埋雞腳都好腍㗎。你睇下呢個煎腸粉上邊啲 XO 醬幾足料，呢個炒蛋裏面嘅叉燒，如果我會將佢切條。呢個蘋果包佢用咗平安個平，造型真係做得好似蘋果㗎，相當軟熟。裡面係奶黃餡嚟㗎。主食方面，我哋叫咗茶果湯，上面嗰啲係豬油嚟㗎，雖然邪惡咗啲，但係味道好懷舊。甜品方面，我哋點咗呢個南乳煎餅，味道好懷舊㗎。